冇1800啫，1222啊嘛係嘛？基本上都係2024啊嘛係嘛？仲有蘇式嘅嘢。800年之前，同埋裂咗咯，後尾應該拼翻埋一齊。等我試下呢個睇嚟最好食嘅，因為差唔多食晒。水晶餃裏邊嘅蝦肉嚟，哇黐得好實啊！好似係賴喺表面嘅，佢唔係賴喺後邊嘅。即係面頭辣完一浸之後，辣完個嘴咧就冇嘅，就唔似下嗰啲酸菜啊！哇一路辣，成晚都喺度辣緊嘅。記得啦，我都唔記得啦。10幾啊嘛。其實通常我都係唔記得幾多錢，同埋咧睇住佢現場炸個咯。18蚊。係吸飽啲炸。所有景點都喺呢附近。就係方圓1公里啫，同嗰個步行街咩柳州賓館，同埋啱先嗰條美食街、早餐街，其實好方便啊！柳州，你過去玩嘅景點唔遠。即將向右前方行駛，向右前方行駛。有部粵 C 喺度，一樣仲遠過我哋啊！珠海開到嚟呢度。唉，跟住我哋嚟呢個公園睇下。於咧嚟到個女兒啊，最想嚟嘅地方就係呢個柳侯祠，即係咩咧？柳宗元嘅祠堂。咁啊，柳宗元何許人啊？嚟之前我梗係查過資料啦。不過咧，我係一個唔中意查資料嘅人嚟嘅。都係對住個 Wikipedia 大寫喺度讀，有咩意思咧？係咪先？咁啊，都同大家讀下啦。不過我全部記晒喺個腦度，現場講俾大家聽嘅，記得幾多咪講幾多咯，係咪啊？首先咧，佢係唐朝嘅人嚟嘅，咁啊佢老家山西人，咁啊俾阿唐玄宗係嘛？唔係，就係佢。唐太宗唔肯定唔係唐太宗，佢係嗰個順宗，跟住咧唐順宗之後，佢讓位讓到俾嗰個唐憲宗。唐憲宗。唐憲宗佢讓位之前咧，就係經歷咗嗰個唐憲宗貶咗佢過嚟呢度，係啦，呢度咧就係柳宗元嘅像啦。哦，啲人踩呢度。係啊，咁佢點解咁值得嚟欣賞咧？第一，佢係一個唔係話淨係信天，就相信自己嘅手嘅人嚟嘅。呢個第一個，即係相信自己唔係乜都怨天尤人。第二，佢係好清廉嘅。就咧據説啊，就係螺絲粉係佢發明嘅。不過我唔係好信，呢個係野史。個女咁中意嚟，咁難得話想嚟啲咁有文化地方，我梗係滿足下佢嘅啦。好處係咧喺門口仲有充電添。咁因為等陣我哋咧仲會有好長嘅旅程，充下電亦都不妨。同埋呢度咧好平，1蚊都唔使。唐中唐。唐朝嘅人。唐朝中期係嘛？啊，即係最繁盛嘅時候啦，應該可以咁理解。中唐中間。然之後唐朝結束咗啦，就經歷過好多波瀾啦，咁啊先至到宋朝咯。佢哋咧，因為你叫佢大名好唔明白。哦，咁樣樣。柳宗元就係佢原名，但係咧以前嘅人咧，咁普通人有都係要佢字。你可以自己起一個。佢就叫子侯係嘛？咁佢係一個咩人咧？官員，但係地貶到呢度。係一個咩人？哇！呢啲字全部都睇唔到嘅。山西河東嘅人嚟嘅，公元805年，因參與永貞甲申啊，所以咧咁啊甲申就失敗咗，所以俾皇帝就貶咗嚟呢度，冇殺頭咁樣。清官都永遠就係紀念，而且仲要咁喎。當時即係依家嚟柳州，梗係吃喝玩樂，梗係爽啦。但係你諗下唐朝嘅時候咧，俾貶嚟呢度咧，真係與死無異嘅啫。但係都起碼可以留低啲事蹟啦。去佢個祠堂睇下，柳侯祠咧，當時嘅唐代嘅，佢哋嗰啲人要做一官咧，係一定好有文采嘅。即係譬如佢可能會係詩人啊，又或者係藝術家、畫家啲咁。點解會咁咧？唔同依家咧相對好多人嘅文化嗰啲水平比較高。如果以前嘅話咧，你可以稱得上為文學家呢啲咧，其實你最起碼有一樣嘢，你要識字。咁如果唔識字，又點樣能夠當官咧？頂籠就當個武官。咁但係文官你唔識字咁點咧？係嘛？咁所以咧，通常當時做官唐朝嘅人咧，都係可能會係啲書法家啊、畫家啊，或者係詩人啊咁嘅。
柳州。嗯，怪唔得咯。佢又咁啱姓柳嘅，但係柳州同佢有冇肯定？會唔會因為佢嘅名所以起叫柳州？又唔係喎，又稱柳州。佢原先呢度就係叫柳州嘅喎。即係終於嚟到啦！嗱，咁啊，因為始終唔係廣州啊嚇，廣州咧類似呢啲公園咧係市政補貼就免費嘅，呢度咧係俾少量嘅費用10蚊，咁同埋咧學生免費，因為個女兒有學生證。呢個啊要睇啦，220年嘅碑，係啊，成千年啊1000年前嘅。冇1800啫，1222啊嘛係嘛？基本上都係2024啊嘛係嘛？仲有蘇式嘅嘢。800年之前，同埋裂咗咯，後尾應該拼翻埋一齊嘅堅嘢嚟喎呢啲。如果喺廣州咧，要攞個框鑲起佢，呢度可以咁近距離睇到。細睇啊，呢度有咩值得睇咧？有韓語嘅文，即係佢寫咗呢個字出嚟啦。蘇式嘅書，即係蘇式去寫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柳宗元嘅詩，呢塊例子碑裏邊咧，就係由韓語嚟寫柳宗元嘅詩，由蘇式寫上去嘅。有好多呢啲古文啊，玻璃都唔落㗎，勁啊！真係可以摸得到嘅，不過就盡量唔好摸啦嚇。損壞咗，不過話時話又冇咁容易損壞嘅，因為要損壞幾千年都損壞咗啦。慢慢睇啲字係好靚、好靚、好優雅。我哋呢啲成日用電腦嘅咧，寫字都就嚟唔識寫嘅。從我出嚟做嘢之後咧，開始多咗接觸鍵盤喎。咁啊以後咧就仲打字，手機打字添。而家咧就好容易揸筆忘字。琴晚咪落單。嗰個食嗰個燒烤啊，要手寫，哇考起我啊真係，嗰啲字啊諗幾耐先諗到，最尾我唔記得邊樣啦，畫上去嘅，大概有老細估到係嘅咁啊，燒雞翼啊好似係。就係講到當時嗰啲經歷嘅。呢度係室內就費事講咁多嘢啦。呢邊開始睇第2部分，少有才名，胸懷大志。唐宋達大家柳宗元都係其中一位啊！個公園咧，而家咧要離開柳州，咁咧就揀我哋會先揀雲浮市政府，因為我哋係會去雲浮嗰個方向嘅。咁然之後咧喺路上咧，我係會入服務區，計劃咧就係呢一個，出到嚟啦，咁樣就去呢個叫做呢個應該係讀程啊，我唔知啊嚇，冇乜文化。又或者封開，但係封開要3個鐘頭，呢個2小時35分，到時先算啦。不過諗住上次去過封開，今次去下呢個咯。一撳咁你就可以出發㗎啦，係咪？出發咧？你睇下嗱，翻去有幾遠啊？翻去邊度啊？即係翻廣州啊！哇，唔好啦，我全部搞好晒。你睇下隔離就係廣州㗎啦。跟住咧嗱，如果你係港車北上就真係少啊，嚟到出唔到省㗎。我出唔到省嘅，出唔到省嘅香港車。怪唔得我就係冇港車冇㗎，係啊。佢哋可能就係去到廣東，不過就算去都遠啊。港車北上，你睇下雲浮咁都遠啦。起碼8個鐘啊，嚟呢度。成日車。行咧。離開柳州呢條叫文昌大橋啊。哇！你睇下嗱，呢個公園我哋又冇去到啦嗱，趕唔切啊！其實都仲有好多景點啊，免費嘅呢度，好似肇慶七星岩咁啊，趕唔切啦！
而家係中午1點鐘，1點鐘咁啊離開柳州。其實仲有好多景點睇嘅。冇仙樓嗰個集市太刺激啊！諗唔到嗰度會咁刺激，即係話行過去市場啊，望兩眼豬肉10蚊斤咁走嘅，諗唔到。諗唔到喎！啱先嗰個集市，其實都估到嘅咧，時間唔夠多啊。就雕像啦，最緊要呢個啦。夜晚睇唔到喎，夜晚有冇經過咧？我都唔知。柳宗元嘅雕像啊，好大一個。嗱，呢度影到喂。影到，點解？哇！上高速之前咧就會睇見佢歡送我哋石像啊，柳宗元石像幾大個？城市規劃幾靚，即係柳州啊，俾我感覺，而且佢嗰個城市好大啊，係嘛？跟住咧嗰啲風景咧就喺城市中心啊或者周邊入邊，佢成個城市咧係大平原，唔係山區嚟嘅。反為去梧州有時都要上山落山咁樣，佢呢度冇，都係平原為主，但係周邊都係好靚嘅山。哇！嗱，又見翻呢座山，係嘛？係啊，好好睇嘅，好有型嘅，真係最美風景在路上。自駕遊嘅好處就係咁。不過咧，其實柳州市中心入邊有嗰個龍潭公園，係啊，嗰個真係又係呢啲嗰啲喀斯特地貌呢一種，即係桂林好多呢種山噶嘛。不過我哋就冇機會，冇時間，今次真係太趕啦，喺度玩到一日。盤旺嚟嗰時啊，覺得呢度非常靚啊，非常靚。而家都可以嗰啲山係，但係就冇嚟嗰陣咁靚。係，梗係啦。因為而家出人大。帝山係好靚呢邊，盤旺、狼衝突大橋啊！哇，前邊啲山睇都睇唔到咯，已經一層一層。哇！呢部咩嘢嚟㗎？係咯，一支大炮咁喎，前後都要慢有人，啲慢啲，有人喺度。注意避讓。哦，中國水電四局，哇！揾一支咩炮喺度啊？大件物品運輸。注意避。佢前後有車大路嘅，大佬。我離遠睇到。中間有車大路。哦，大件物品注意記。可能。唉，入邊唔知包住啲咩咯。水電嗰啲嘢。啊，大炮咁樣。哇！老婆咧同個女去廁所，我準備充電，啱啱呢度咧充電樁冇電喎，跟住咧冇電係點咧？掹唔到窗喎！哇！真係刺激啊！我唔充電啦，唉！終於又到午餐時間，而家差唔多4點，應該叫下午茶，好多嘢食喎。同埋咧呢個先勁啊！呢個咧喺廣州帶嚟嘅，仲係凍嘅，因為裏邊擺咗幾支冰水。一唔晒擺上車咯。哇！仙樓嗰度好刺激啊！先講下個古仔先，即係其實咧，我哋出去都幾耐㗎啦。我中意蝦餃。未試過喺梧州見到咁多次係充唔到電嘅，係每一次都充唔到。唔係梧州係廣西 ，sorry。如果係架車嘅問題，就唔會3次都充唔到啦，包括呢度都好。佢突然間停咗電，跟住咧全部車鎖住咗，唔喐得，解唔到鎖。點解嘅？係啊，壞咯，故障咯，冇原因嘅。第二嗱，今日中午嗰度又係，佢係已經有一個係故障㗎啦，咁啊所以咧等咗一陣，隔離嗰個拎過嚟，都係充唔到電。蝦餃。咁啊去到第一晚喺梧州嗰晚，充到一陣，充下又停咗，唉。呢個係酸辣醬，係咪泰式啊？呢個咩味？好唔好食啊？啲醬。呢啲糯米泰式硬嘅。
可能近泰國㗎，雲南先近泰國㗎嗬。通常一般啦。一般。刺激啊！我啱先睇見嗰個妹妹食，搞到我都想食。佢爸爸係咁啊，咩味都冇。我唔係啊，嗰個唔好食住。你擺翻落單架車嗰個雪櫃嗰度得嘅，冇問題。試下個提子，甜定鹹嘅呢個糯米飯？佢話個皮係好硬嘅，佢有啲皮。鹹嘅，佢有啲葱油。試下個甜嘅。正常啊，嗰度俾幾隻，嗰俾10蚊雞咁大抽啊！嗰個冇食。哦，佢有分鹹甜嘅，呢個係鹹嘅，呢個鹹嘅。試下甜嘅，甜嘅係粽。仲有一件事就係有啲紅粽。嗰啲雨水過晒啦，依家哇熱到非常，仲熱過今朝我哋去市集嗰度。你啦，等我試下呢個，呢個睇嚟最好食嘅，因為差唔多食晒。水晶餃裏邊嘅蝦肉嚟，哇黐得好實啊！哦咁多個呢個最好，係嘛？係。呢個未試，呢個最好。佢個蝦鹹蛋黃味。鹹蛋黃味，佢個蝦係彈牙㗎，同埋呢個應該係最貴嘅喎。18蚊18蚊15粒係嘛？淨10粒啊！喺賣糯米飯嗰間賣嘅，呢個幾好，一定要點呢個醬汁，呢個醬汁甜辣醬。呢啲似雲南又有。雲南係點㗎？五顏六色嘅飯又有。試埋呢個啦，唔好浪費。佢如果加啲椰漿落去，變咗泰國。嚇！加啲椰漿好。喺度裏邊咧係有超市嘅，咁你超市一買咗嘢咧就可以坐喺度食。不過咧就冇冷氣嘅，都幾曬幾熱。仲有呢個唔記得幾錢啊？大家睇翻條片啦，6蚊啊，好似係。呢個係咩？好似係6蚊啊，9蚊我記得，9蚊，1蚊半一粒，好食啊！半一粒嗰個老細賣嘅，咁啊前邊嗰個姐姐買完之後咧，仲要冇俾錢啊走添，俾個老細叫翻嚟。呢個鹹咗啊！佢表面係嗰啲豆粉啊嘛，黃豆粉啊，中間係唔知咩蓉，綠豆蓉㗎我估。哇！好多嘢都係唔認識嘅，全部食咧，除咗提子係食過知道提子咩味之外咧，全部都唔知咩味嘅食呢次。到訂酒店時間，維也納女兒介紹啊，仲有個玉皇步行街添，可以啊！雲浮汽車總站，因為今日咧唔係啊再去好多地方㗎啦，所以咧其實冇乜所謂嘅嚇。豪華3人房360蚊喎，豪華3人房冇早餐360蚊，啱唔啱啊？係呢個得唔得？得啦嚇，似係聽晒個女話啦，睇下得唔得啊？訂咧，哇！仲有2個鐘先到，不如我哋揾埋食飯嘅地方啦。呢個建議非常之好，既然都係去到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好，揾食飯。搖第一雞啊！好，唔知㗎，是但啦。不過雲浮冇所謂啦嚇。同埋之前有網友介紹過嘅，好資深嘅澳門網友，因為今次去咧就真係唔係遊玩，係為咗翻廣州舒服啲嘅啫，就係住1晚嘅啫。咁如果唔係而家繼續踩，你起碼仲有4個鐘或者3個鐘，起碼3個鐘，因為要塞車，所以都係唔好啦。而家如果再踩3個鐘，4點就7點幾8點翻到去，哇！好吃力㗎嚇，真係坐到囉柚都痛。所以咧，好遠啊！哦，咁我等等先啦，等佢揾下先。羊雞好遠啊！好嗱，呢啲得唔得啊？最好要有少少寫住人均幾錢嗰啲啊，呢啲就得啦嗱。呢啲咁咪得啦。人均48嗰啲。100米步行1分鐘。一絕撳入去睇。4.4。葱油雞好啊！誒得啦。哦，可以啦，得唔得？可以啦。桃園飯店嗱，我哋平時就咁揾㗎咯。係啊，我哋自己揾㗎咋，全部都係。真係廣告啊！哦，可以喎。可以啊，呢嚿咩嘢？我哋冇廣告嘅，真係食自己嘅咋。我哋又睇自己睇翻嚟，上去呢啲睇，又唔係睇人哋嘅，係嘛？食自己，反正就。咁啊，去酒店先啦，去呢個酒店就喺酒店隔離嘅啫。咁啊，去酒店掉低啲嘢先啦。去酒店掉低啲嘢 check in 咗先。出發2個鐘頭嚇。啊，唔係，仲要決定埋行邊條路。我哋仲要決定埋行邊條路嘅。嗱，呢度咧就快啲咁多，但係咧就唔係廣佛肇。呢度咧就下邊行邊條好啊？邊條啊？行邊條好啊？下邊係咩速？廣昆高速，行翻廣佛肇啦。
係有小段係國道咁咪係咯。好，出發啦！離開廣西啦，開廣西了，正式進入廣東噶啦。桂粵隧道啊，佢係越軌啊！唉，佢寫錯。邊個前邊個後都好啦。反正就翻到嚟啊，兩盞燈起碼個隧道都。道後即刻向右前方行駛。向右前方行駛。哦，佢會話俾你聽呢條路整路啊！誒，做咩嘢啊？佢整路啊，所以嗰度塞車啊！哇！你盡翻到嚟廣東，佢可能係檢查公安啊嘛。公安檢查站喎。咪等咯，咪檢咯。睇下檢咩嘢先？檢完先安全啊嘛。檢。合入主路後進入隧道。驚你帶啲野生動物啊！啱嘅，嗱要落車檢查嘅喎。係咯，要落車。好在冇啲違禁品啊、飛機大炮喺後邊啫。係啊。淨係得螺絲粉。螺絲粉食嘅嘢。哦，跨省都要檢喎。嚟嗰陣冇事喎，唔使喎。係咯，嚟嗰時都有呢個檢查站，但係就冇。佢呢個應該係廣東省係設立嘅。廣東嘅檢查站啊，封開。嚟俾個出示身份證。隔離啊，放行喎。哎呀，做乜鬼啊？呢邊要排隊，應該係嗰啲即係有部分車啊，即係可能違規啊，或者總之就即係壞人啦，又或者佢就喺呢度，而家就揾到個壞人。係啊，嗰啲截停站抽檢咁咯。究竟係心理作用定係點咧？唔係，梗係啦，唔係係真係。廣西啱先嗰邊係真係唔着燈嘅。係啦。啊，你翻到嚟廣東，你上邊兩盞燈都着晒啊嘛。你去到珠三角啊，貼埋瓷片啊，雕埋花先啊！你即係翻去珠三角又壁畫又成先。嗱，我哋咧終於嚟到封開啊！呢度係咪封開？係。總之落咗高速啦。行一條國道。行國道。3、4國道。去雲浮。咁咧點解行國道咧？就一來係為咗慳錢，二來咧嗰條高速咧兜完好多，嗰條高速咧仲有好多車。52公里，1小時19分。鬱南應該就雲浮鬱南縣啊，鬱金香嗰個鬱啊。又落雨啦，停雨又落雨，落雨又停。縣啊，市都未係啊，即係鎮都未係啊，縣啊，鬱南縣。廣東其實都唔係咁現代化咋，其實廣東仲有好多地方係即係好一般嘅咋。蒼公路啊，蒼唔知係咪指蒼南縣，雲啊指雲浮咯。哇，風景啊靚啦，但係真係未開發，就係未開發過，所以風景。唉，所以有時啊，即係廣東啊，都唔係話，即係周邊啊，真係仲係好窮嘅。其實廣東嘅游水浸咁喎，真係諗唔到。已經係佢嘅城市區域啦，大佬。你有冇去過一個城市係咁㗎？係啊。水浸到咁凄涼。水浸仲要倒灌。早幾日嘅廣州咯。廣州梗係唔算啦，大佬。其實唔係好大雨啊，重點係。永安區啊，佢呢度叫。係啊，唔係好大雨啊。雲浮市。唉，城中村好過佢。真係怪唔得佢啊！疫情嗰時都。係啊，冇乜。唔係冇人中招。而係冇錢去驗，我懷疑係冇錢驗，驗乜鬼嘢啫？冇錢。但係財政嗰啲話：你驗啦，你驗完都冇問我攞錢。唉，同啱先嘅柳州啊，真係打邊爐同打屎忽嘅區別啊！即係城市面貌啊！但係呢條路算幾靚㗎喎！啊，呢條路靚。先頭嗰度係全部都係挖礦石嘅。
下邊好似一衝就衝落去條江度執唔翻。係啱先啊，真係好。呢度話晒都似啲城市。係，即係佢只不過未曾話好起得好好同埋啊。上邊嗰個咪高鐵咧？應該係高鐵，上邊係高鐵。你睇下佢係。你喺右邊嗰條路全部水浸嘅。中財水泥廠。啊！嗰個按摩托車嗰個你睇下，由頭濕到落腳啊！但係佢又唔可以咁過最右邊喎。開咗成個鐘頭都未人見到一間似樣少少嘅高樓大廈。佢係甚至乎咧，連嗰種咧炒樓嘅都冇啊！畢竟佢呢一個區都好似麻麻地，我哋去佢個市中心睇下。即係有步行街嗰啲可能會好少少，仲有38分。我哋終於嚟到酒店，咁啊訂咗酒店，個女揀嗰個，唔怕同大家講埋。其實我哋已經上過睇過啦，好滿意。但係 room tour 咧，等陣先，因為點解咧？而家我哋想去先食飯先。咁呢度咧係啦，已經7:07啦，手錶係。咁咧，我哋呢度住嘅咧就係佢哋雲浮市中心嚟嘅，原來好似話市政府喺隔離。哦，仲有環島中港旅可以翻香港添。10點鐘一班一日應該係啦，咁啊去到上環港澳碼頭，咦仲可以去到港島區喎，行啦又唔係去，算唔算城市市中心咧？應該都算，因為啱先經過見到市政府，但係大概嗰個方向好低調，就係嗰度，大概嗰個方向啦嚇。我哋唔再走咁遠去食啦，對面有個粵菜姐姐煲嘅，喺度過馬路過對面食。咁同埋咧呢度咧係有個食川菜嘅。係啊，川菜咯，咪就係你想唔想食川菜啊？嗱，去睇下都得㗎。有個好大嘅中國銀行，咁我諗會唔會係呢度當地最大咧？唔出奇啊嚇。係呢度就係我哋樓下嗰個川菜嚟嘅喎。嚇，唔係咩？咁啊，翻過去睇下啦。一有味道。係啊，我門口睇見佢哋嗰啲辣田雞咁咋。佢哋呢度咧係有停車場，係任入唔嬲嗰種嘅，而且裏面仲有一充電，都算啦，仲係 Tesla 嘅充電樁嚟嘅，咧就喺呢度入去。咁啊講明咧呢個酒店應該係幾靚㗎啦，亦都係老城區。咁啊大家如果以後翻到嚟呢度遊玩咧，可以考慮呢度。點解會嚟呢度遊玩咧？因為咧呢度係有好多禮佛嘅地方嘅，六祖故里好似係叫做。我哋諗住食嘢就係呢個姐姐煲，哇冷清啲喎，嚇咁樣嘅喎，放咗2秒過對面行啦，川菜都好，係起碼嗰間個樣睇上去靚啲啊，都仲有翠園飯店，唔好咧就呢間啦，坐得舒舒服服嚇，嗰間舒服啲，係坐得舒服啲啦。咁隔離喺酒店樓下樓上咪你間房咯，落雨也不怕啦，呢啲就叫做咁啊。裏邊啊車啊停車場充緊電，今晚我哋喺呢度食飯，但係食咩咧？食豬腳王啦、老壇白肉蛙啦、沙鍋柴火雞，但係辣嘅麻辣香鍋，我睇你點食？係啊，係睇下有冇橋入咗嚟餐廳啦。我哋終於搞清楚呢度唔係食川菜，呢度係食湘菜啊。咁咧辣菜裏邊咧，其實湘菜會容易接受過川菜，因為川菜會好多油。湘菜即係湖南菜咧，其實我感覺係會辣啲嘅，但係後勁係冇咁勁咁咯。咁同埋咧，佢阿嫂啊，啱啱去完湖南，同個女屙咗幾日啊，唔緊要。長沙咪即係湖南咯，咪即係呢度咯。但係個女點咗係臭豆腐啦、手撕包菜啦、蒜香排骨啦、牛蛙啦，揀咗少辣嘅。咁我仲可以再加一份㗎嘛？嗱，呢個雷椒皮蛋，我怕點咗之後咧。同埋仲有嗰個炒蛋都好食㗎，炒蛋唔會太辣㗎咋。咁啊有香辣奶啊呢啲，香辣蟹啊呢啲啊全部冇晒㗎啦。不過有都唔會食嘅。拍黃瓜啊，呢啲川香牛展肉啊，其實都好食嘅。以前咧，因為點解咧？我有好多同事咧都係湖南人嚟嘅。咁咧最著名咧就食過呢個叫做雷辣椒皮蛋，咁咧同事裏邊咧有個揭陽人，個揭陽人咧懶醒食，食到佢你點嚟猛咁胃抽筋咯，我唔食。中皮蛋啊？係啊，唔食，其實好食嘅，但係咧好食你自己多人食就嗱呢個好食啦，青椒絲土雞蛋呢個好食啦，睇下仲有冇？俾我揀一個。我揀咗呢個先。
青椒絲土雞蛋，去咗邊？29蚊可以啊！差唔多㗎啦，咁就。至周圍行同埋先樓嗰個姐煲唔係好掂。其實先樓開車過嚟嘅路上咧，我哋見過一堆餐廳都唔錯，不過又要再揸翻車佢，都係唔好搞啦嚇！即係試下湖南菜，食到咪食咯。家姐揸車揸咗咁耐，都幾辛苦。後邊嗰段最辛苦，下次炒雞蛋啊！真係買嗰個小食嘅臭豆腐。哦，啱啱嗰個雞蛋老婆話唔要啦，咁啊就咁樣落單啦，撳啦。你喺度咧手機導航軟件可以睇到我哋今日行咗幾多路嘅。下邊呢度寫雲浮市人民政府咧，係我哋第一段揀嗰個導航嗰個終點。咁其實咧去到高速公路已經重新揀過㗎嘛，淨係睇呢兩個就得啦。244加128，咁即是話總共行咗370公里嘅路，咁啊用咗差唔多5個鐘頭啊！估計我哋1點鐘出車嚟到呢度6點多啲，咁咪5個幾鐘頭，6點半啦，係啊，已經過咗6點半啦，咁啊而家7點半啦，咁啊擺低車啊各種啊咁啊，哇都幾辛苦㗎。唔係開頭嗰段好舒服，因為條路冇車，同埋兩車道即係喺休息區之前。後邊嗰段咧辛苦啲，一來又行咗過嚟國道啦，二來咧又開始多貨車啦咁咯。即係譬如好似香港又落雨咧，即係就算香港觀眾車北上咧，除非你一站好多時間玩。如果你3幾日啊，真係唔好咁。唔係啊，港車北上係去唔到廣西嘅。我知。係啊，港車北上係個車牌係一樣用翻香港嘅，只能喺廣東省嘅啫。不能夠要粵二些牌申請先至可以離開廣東省㗎。公開咯。係啊，咁你要講話我想去廣西考察下咁咯。咁如果作為香港觀眾揸車咧，就應該可能性係比較低，或者你喺國內租車咯，只能有呢種辦法。咁咯。咁然之後坐高鐵啦，坐高鐵係唔錯嘅，但係就睇唔到嗰啲景色咯，睇得少啲咯。同埋你冇辦法站停咁樣。好似我哋嚟到今日呢度咁樣，其實我哋中途可以隨時可以轉嘅。如果話突然間行到一半，封開嗰度，哇！嗰條路好難行，水浸嘅，咁我哋翻去封開㗎啦。係啊，英德喺粵西啊，唔係英德，德興，德興就有龍母廟，咁啊呢邊咧就六祖故里，咁啊亦都有好多旅遊景點嘅。聽日先啊。係啊，嗰啲留翻聽日先嚟嘅就係。呢個係臭豆腐嚟嘅，都幾多喎。炸臭豆腐。其實又唔算太貴，佢好似係29蚊啊嘛。唔記得啦。我都唔記得啦。10幾啊嘛。其實通常我都係唔記得幾多錢，同埋咧睇住佢現場炸個咯。18蚊。係吸飽啲渣，佢係18蚊。老婆就話好辣，接受不了。咁麻煩啊！咁等啦。嗱。辣過我以前食嗰啲，真係好辣，但係炸得好脆，唔係嗰啲好韌啊。佢哋啊，即係唔同螺絲粉嗰種辣啊。唔同螺絲粉。佢哋係中意將嗰啲辣椒籽啊，即係呢啲啊放埋落去。嗰啲辣椒裏邊嗰啲銀啊，嗰啲最辣嘅。佢嗰啲配料係好多嚟，有蘿蔔乾啦，有酸豆角啦，哇！嗰種係辣喉嚨嘅。有啲湯汁嘅下邊。咁咧，湖南菜咧，我覺得係咁嘅，食落口嗰下好勁，但係其實到到後段咧係冇咗味。你有冇後勁？勁到不得了。我接受到。你接受到？我接受到。通常第一啖咬落去係辣嘅，成煲嚟，勁啊！中米啊！要鋥開佢裏邊嗰啲咧，等嗰啲夾呢啲配料落去咁樣噶嘛。同埋呢一個白飯咧係成盅嚟嘅。係啊，佢哋呢度標榜咧係5常大米係嘛？門口擺滿啲米嘅，成兜飯喎。點食得晒？着到幾多食幾多，因為我怕食得太多唔好，因為咧呢個其實幾索汁㗎，佢炸得幾好嘅，加啲汁擺落去，咁樣一咬爆汁最好味啊！其實我係食到嘅，不過我真係怕身體受唔到啊，唔好滯，搭少少先，炸得幾脆。我送上嚟就係呢個，哇！一啲辣椒乾都冇嘅手撕包菜，老婆話佢應該係食得到呢個。
我食過有啲包菜有少少肉絲，柳州嗰啲辣唔同嘅，完全唔同。所以佢哋講話好刺激㗎。同埋咧，今日中午啊冇食飯啊，就係食咗佢幾粒糯米飯啊！我都唔敢食好多，因為怕揸車咧會眼瞓啊。還好全程都冇眼瞓。哇！我啊得嚇，我可以食呢個。嗱呢個咧就唔多講啊，幾好嘅。呢個咧就係全部都係辣椒，有啲紫蘇，有啲紅嘅辣椒，有啲青嘅辣椒，同埋田雞。老婆完全食唔到，食白飯啦，佢只能係。我就仲接受到。我只能夠食包菜啊。試下個田雞，嗱佢係斬到咁細粒嘅。哇！食完嗰個豆腐個嘴都大嘅。哇！呢個叫，不過我覺得辣過豆腐。真係辣啦。佢係嗰種清新嘅辣。如果係四川嗰啲咧，就係油好油嘅辣。上次我去深圳食過啊，就係好油嘅辣。呢啲咧就清新嘅辣。下次我哋開車去湖南啦。唔去。啲辣咧係辣喺表面嘅，佢唔係辣喺後邊嘅。即係面頭辣完一浸之後，辣完個嘴咧就冇嘅，就唔似話嗰啲酸菜啊！哇，一路辣，成晚都仲喺度辣緊嘅。咩菜啊？仲有咩？炸蒜香骨。我炸蒜香骨應該唔辣嘅。呢兩個就係佢嘅。仲有薯條添，呢個係老婆食嘅炸蒜香骨，有啲薯條。我睇佢點菜手搞笑。係包菜都可以，包菜唔辣，係嘛？唔辣㗎係嘛？唔辣嘅。即係呢一啲就食得到。我感覺呢個田雞辣過嗰個臭豆腐，佢已經流緊口水，我見到辣到。不過你話我哋咧，呢碟臭豆腐啊歸我中意咁樣索飽啲汁嘅，其實精華係喺啲汁嗰度，咁啊擺少少呢啲咁樣落去咯。但我唔中意太多呢啲蘿蔔粒嘅，少量嘅啫。但個蘿蔔粒咧唔算話好硬嗰種咯，多少少蒜蓉咁就原味嘅。上菜嘅順序錯落。其實應該一嚟就嚟呢個。我搞掂咗。咁呢個咧，我中意佢地方係咩？佢係一陣柴火香味嘅，唔知點解係會咁嘅喎。我反而呢個咧，我就一般啲，因為我唔中意啲咁細嚿嘅肉嘅。唔係全部都係咁嘅，喺北方嗰啲菜啊，全部都係剁到咁細嚿。嗰啲雞啊，剁到話手指尾咁嚟炒辣椒嘅。北方，但係我哋叫北方啫。湖南嗰啲永州炒鴨都係剁到碎晒咁樣去炒嘅，入味喎。真正嘅北方係啊，秦嶺淮河嗰邊嗰啲先至北方嘅。湖南咧屬於南方，但係對於廣東人嚟講就係北方。廣東人係全部都算北方啊嘛。廣東人除咗廣東係南方。係啊，廣西都叫北方噶嘛，佢哋係。嗰兩廣啊係南方。係，仲係南方嘅。反正個感覺就係食辣嘅地方就係北方嘅。後咧就試埋老婆呢個專屬嘅蒜香骨。仲係可以啊！哇，幾大嚿骨，呢骨咪靚咯。呢個仲可以接受。覺得冇辣。同埋仲有薯條咯，薯條就唔點評啦嘛。少少地。我中意嘅薯條咧係呢一種嘅，紫蘇啊嘛，紫蘇即係唔使好硬嗰種。有啲好似呢啲太硬咧，我唔係太中意。有冇人攞筷子食薯條？我知道有人攞筷子食薯片咯，費事整污糟隻手。筷子食薯片，因為我哋中國人啊，或者東亞人士啊，係好擅長用呢個。歐美人士冇辦法，就係呢個蒜香骨，係好瘦嗰啲排骨咯，香嘅。唔算炸得好透，唔係炸得好油膩嗰種，中意油膩可以點少少呢個。佢江西啊，江西啊，哇，完全冇食菜食得到。講一下大家食辣嘅經驗啊，江西菜我就唔敢食，而且亦都好少江西菜餐廳。有，你去到江西嘅南昌嗰次我哋。佢去過。係啊。番茄食煮蛋咯就。番茄蛋都係辣嘅。唔係。哦。即係反正就係食得啲嗰啲冇辦法食得落嘅。我同佢咧都分別去過湖南衡陽嘅，即係我屋企啊，我阿媽又唔食得，但係佢去到湖南咧，因為當時係冬天，一去到第一餐啲唔夠啊，江西就係辣嘅，都接受得到，包括同行嘅幾個老人家都接受得到，好多人都話可能啲水土嘅原因啊。
好似我哋喺江西。埋單係我睇到啦，呢個叫彭柱，173蚊。去四川啊、湖南啊，真係大鬼貴。紫蘇、牛蛙、老長沙臭豆腐、蒜香排骨、手撕包菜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下邊就茶水米飯，啲飯9蚊，可以嘅都。我食得最唔慣，尤其嗰個臭豆腐，佢係完全食唔到嘅。不過我仲好啲。之後全個口辣咗啊！辣完之後你飲杯水都辣啊最。真係陰公。我仲好啲，我哋而家去步行街行一行下，因為我唔知個步行街點，尤其而家我邊落緊雨。咁如果係熱鬧嘅，咁梗係睇下啦；如果唔熱鬧，就喺條街行下當，食飽飯散步，睇下夜景。飽最終埋咗單啦。咁咧，老婆話未夠飽啊，仲想食。咁啊，落雨都行下啦。不過唔知有冇嘢食，如果冇咧，咪當食飽散步咯。冇啊，我覺得咁樣落雨咧，都應該冇步行街嗰啲嘅啦。不過去到先講嚇。嗱，好老實講嚇，喺成個廣東省裏邊咧，咁多個城市，雲浮咧係屬於一個比較冇存在感，呢個咧係比較客套嘅説話。如果講到係經濟實力方面，發展得未係好夠快咧，都算係客套嘅説話。亦都甚至乎有人講話係窮啊，亦都係正常嘅，因為咧喺疫情期間咧，呢度嘅病例咧，應該係全廣東省最少嘅啊！即係大家明唔明咩意思咧？疫情少咧，中招病例少咧，有2個原因。第一個咧，因為佢人流量少啊，即係冇人嚟，咁你點中招得㗎？係咪先？此其一。其二就係因為點解當時會咁多人中招咧？仲有一個原因咧，就係成日去驗，廣州啊呢啲咧，一係驗，一係有錢啊嘛。咁啊驗完咧，咁啊都中招咯，係嘛？咁啊至於呢度咧，經濟實力比較落後，冇咁多錢驗㗎啦，驗咪罷啦。所以咧，其實呢度對於疫情對於呢度嘅影響好細。呢度咧就係雲浮，我梗係唔識啊，係咪夜市最熱鬧嘅地方咧？我唔知。先頭曾經經過一段地方係好多餐廳嘅，咁啊對面有沙灣糖水啦，都有客人嘅，同埋呢度隔離係食椰子梨，應該都係食糖水㗎啦。好似呢一度咁，呢個係22年12月2號嘅新聞，大家見到上邊啊，咁多個958例，講緊係當日喎，12月1號。大家睇下雲浮係排最尾嘅，茂名2例，湛江1例，梅州1例，雲浮3例，咁啊其實已經算多㗎啦。咁咧，如果講到話成個大灣區咧，梗係要睇邊度比較經濟實力差、人口少咧，呢度就可以睇得到㗎啦。珠海就例外啲嘅，唔知點解咁啊？直頭揾唔到雲浮2個字啦，係咪？梅州有9例，揭陽有2例，汕頭13，雲浮係揾唔到嘅。咁事實上咧，喺總嘅統計數字裏邊咧，確實嚇雲浮咧係排名都係比較靠後嘅。嗱，呢度亦都見到雲浮1例，係咪？咁至於中山點解唔係珠海點解會比較少咧？其實珠海人口都係唔多嘅。先頭我哋開車好似經過呢度，嗰啲車咧就係喺條街度咁樣停住嘅。然之後對面辣壽司、黃記玉米汁，即係粟米汁啦。另外開咗一段時間，先頭喺國道嗰啲人唔計啦嚇。喺市區行呢段時間咧，感覺上呢邊啲人啊揸車都唔算話太瘋狂嘅，因為都冇乜機會瘋狂。同埋豪車方面咧，當然肯定亦都其實唔多嘅嚇。大家睇見啦，大多數都係日本車啦、國產車啦、好舊嘅日本車啦。啊，終於見到一部新少少嘅進口車啦。新聞亦都有寫啦，廣東省各大城市 GDP 排名啊，深圳一馬當先都好正常啦嚇。雲浮墊底，我哋已經到咗旺地步行街嘞噃。又睇下咩樣啊！亦都帶大家嚟睇下，即係你話專程為咗嚟雲浮食下呢啲行下步行街，我相信可能性係極低嘅。當然亦都唔排除一個可能咧，就係你有親戚喺當地，因為我都講過啦，係有位嚟自澳門嘅觀眾咧，佢喺呢邊都係有好多識好多人嘅，咁啊佢都介紹咗好多地方，只不過我哋冇去點解嘅啫。仲有洗衣店嘅喎，不過就舊款啲喎個樣。我咧仲有啊，我以前咧公司有同事啊，新疆人嚟嘅女仔嚟啊，講過好多次嘅。
咁佢移居咗嚟廣東啦。咁啊移居去邊咧？就係雲浮咯。差唔多已經到步行街㗎咯喎，但係睇上去好似冷清啲喎。咁啊當然亦都有一個可能係因為落雨嘅。咁啊行咗幾分鐘就到啦。哦，呢度係嘛？呢度係賣首飾嘅。我就喺呢度，喂，又整得幾靚嘅喎！佢嗰度係步行街嚟嘅喎，對面個牌坊，啊人氣就應該冇乜啦，因為落雨，啊對面啊幾靚，成個牌坊咁嘅喎。嗰嚟就叫做星岩一路，話賣金㗎啦，哇仲要周百福添，仲勁呢個。對面嗰度有賣零食㗎啦，金鋪啦，都係有好多嘅金鋪啦，金鋪多啊！老婆話未食飽啊，睇怕咧都好難滿足得到佢啊，揾唔到有嘢啱佢食啊。過馬路啊，哦，呢度嘅交通都幾繁忙嘅，咁但係咧同我哋早幾日去到梧州柳州一樣咧，係冇人行紅綠燈㗎，所以咧今朝早我哋喺柳州嘅時候咧，咪見到冇嗰啲人咧，見到人行紅綠燈咧，完全唔理咧，就係有咁嘅原因啊！呢啲咧要教育咯。開始有奶茶店啦，15蚊兩杯。既然都嚟到，都嚟呢個樓下睇睇啦，係幾靚嘅牌坊整得，都幾熱鬧嘅。嗱，騎樓街呢度喎，咁嘅喎，先寫住係東街，我見到啦。咧步行街呢度大多數啊，尤其今日落雨更加啊，大多數咧都係奶茶鋪開嘅啫。咁後邊呢度見到有南乳花生啊，我細個好中意食南乳花生嘅，唔知係咪呢個特產啦？我係完全唔識嘅。仲有老窩冰咖啡，呢啲應該都唔係特產嚟嘅啦。原來就是這樣了。咁啊加埋落雨啊，各種因素，冇人啦。跟住咧又有嘢食，呢個又係食辣嘅。呢度咧都係會有瑞幸咖啡㗎，呢樣都係有嘅。先頭我揸車嘅時候咧，問個老婆，問佢哋見唔見有麥當勞。咁麥當勞啊、肯德基啊、必勝客呢啲咧，都多多少少嘅數量啊，亦都係反映咗當地嘅繁華，一個城市是否繁華嘅。咁呢度係有嘅，我知道。就喺我哋住嗰個酒店附近有一間麥當勞。至於星巴克就等我查下先，都唔少㗎喎。嗱，仲有喺呢度附近500幾米有一間啦，吳悅廣場有一間啦，都幾多㗎喎又，真係唔好講啦嚇。我呢個已經係肇慶㗎啦，下邊已經肇慶啦。雲浮新興苑呢度有一間，雲城路，即係換句話嚟講咧，喺市中心啊，雲浮市中心有2間嘅，上邊呢兩個。步行街就梗係冇咁熱鬧啦，都係嗰句啦嚇，一來落雨嚇，第二咧就真係。都係賣埋呢啲嘢咧，佢如果係唔賣食物嘅話咧，係吸唔到客㗎。大家睇下琴晚嗰度就知啦，我哋喺柳州嗰度就知啦，即係冇人會為咗買個水泡嚟行步行街吧嚇。咁但係咧，佢哋相信投入都係不少嘅，即係對呢度係有寄望嘅，係想將呢度做好佢嘅。整到啲燈咁靚，呢啲咧你係不能夠話叫啲商戶啊，你出錢啦，咁邊個肯同你出得㗎？係咪先？如果係政府話我出錢改造完咧，然之後我嚟駁電啊，開啲燈，你生意好咗咯，咁啊到時再算啦咁啊。咁我相信商戶係肯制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好難揾到人去啲商戶啊，好難揾到佢會去做啊嘛。所以咧，我認為佢哋咧雲浮呢度咧都係想將呢度打造成一個吸客嘅地方啦。譬如好似面前呢度咁樣，
幾靚啲燈，係又真係幾靚嘅。呢個步行街咧就刺激啦，係有車嘅，仲要好多車添。啲車咧行過你要小心啦。廣西啲價格又平啲，又熱鬧啲，係嘛？當地特產油率6蚊半，可唔可以買啲咧？靚唔靚先？但係呢啲時候未必最靚喎，係嘛？唔買住啊！呢啲時候未到靚，本地栗子6蚊，或者聽朝先啦嚇，聽朝先。翻到嚟酒店呢度，咁咧而家先同大家 room tour 嚇，好精彩嘅房間就喺呢度。2308，我哋係住23樓。當時我哋一入嚟睇見，喂，點解得2張床嘅，仲要咁細間房嘅？唔通俾錯房我哋嚇？大家係咪會有咁感覺？雖然下邊嘅景係真係好靚，落地玻璃咁樣嘅。呢度係望晒外邊嘅景嘅喎，萬都諗唔到咧，原來呢度入去仲有乾坤嘅，呢度仲有一間房嘅。右邊係洗手間啦，左邊一堆嘅櫃啦，呢度有鏡啦。原來係套房嚟㗎，佢係我係咁啦，套房嚟喎，佢係有2間房㗎。首先呢度咧就係一張梳化凳啦。再嚟咧呢度咧就係一個辦公台啦，哇，夠晒大啦，完全唔需要擔心話好逼傑啊嗰種感覺。外邊有2支水，呢度又有2支水，即係足足4支水。呢個都唔緊要啊嚇，係咧佢仲有雪櫃，不過又唔可以俾大家睇，因為佢收得比較埋。啲洗手間呢度咧仲誇張，竟然仲有個浴缸添，嗰條毛巾我㗎嚇。唔係我哋去嗰個酒店一樣咧，佢都係乾濕分離嘅。咁呢個廁所夠晒大，比琴日嗰個好多啦。呢度夠晒舒服㗎。我哋一入到嚟咧，發現點解嗰個房間咁細嘅咧，都已經係想不如落去問下佢會唔會搞錯咗啦。原來唔係，不過佢仲有雪櫃嘅，嚟收埋喺嗰個位置，唔打開啦。呢個酒店咧睇上去咧係幾舊嘅，係啲木咧都唔係話呢2年先裝修，即係呢啲咧唔似係呢2年先裝修㗎嚇。但係咁樣嘅價錢295蚊啊，有咁樣喎，電視機都有2部。仲要係3星嘅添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我哋喺今日之後，聽日咧就瞓醒覺，會喺佢呢度市區行一行，買啲嘢食個早餐。早餐可能會食腸粉，因為我知道咧雲浮呢邊嘅腸粉係好靚嘅。食完腸粉之後，輕輕簡單唞一唞，揸車翻去4會食個飯，翻廣州。計劃係咁，或者係肇慶，即係總之喺路上揾個地方食個午飯。咁啊，翻去肇慶啦，咁啊最尾一日就輕鬆啲嚇，聽日見。